我哋咧嚟咗呢個新沙洞一間 cafe，超級肚餓，因為琴日唔係食咗好多嘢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食個 brunch 先，轉頭咧會再食嘢嘅。我嗌咗呢杯咧係 strawberry banana juice， 超好飲喎。有人係唔食番茄嘅。咁呢個係一個club sandwich 啦，加個 salad 嚟嘅，好食。收到我嘅時候食咩都好食㗎啦。我哋而家仍然喺新沙洞做咩呢？我買花做咩？因為呢度啲花實在太靚，買嚟影相。你真係覺得係咁？呢一隻就係7000 won 咯，7000 won 講緊係大約港紙55左右啦。我哋揾緊 Gentle Monster 究竟喺邊啊？有冇人知？我哋見我哋咧又揾咗間 cafe 坐低飲下嘢食下嘢啦。阿小姐話要食呢個 pasta， 即係食一啲熱嘢。佢哋呢度咧有好多 cafe 都好靚喎，我覺得呢間都超靚。我哋今日嚟呢間 cafe 咧就叫做 Able， 不過上網咧係 check 唔到佢哋地址㗎。總之咧就係喺 A 嶺隔離嗰條巷仔直行，見到第一個街口，然之後轉右行幾步就見到㗎啦，係一間上樓鋪嚟嘅。佢呢度除咗坐低嘆茶之外，仲有好多咧手作仔賣嘅，會有零食啦，亦都有盆栽同埋擺設賣嘅。喺呢度嘅環境有好多位置都好適合影相㗎。我哋嗌咗一個咧就係 Apple Cinnamon Pizza 嚟嘅，係甜食嘅。你呢杯咩嚟㗎，寶寶？呢個係 Apple Jasmine Cookies。呢個係 Seafood Pasta 嚟嘅，咁呢個可以有得揀 red 或者係 white， 我哋就揀咗紅湯咯，有少少 spicy 芝士咧，原來係鹹嘅咯。都幾好睇，個蘋果係新鮮蘋果嚟，所以咧好爽。有啲薑咧，個味咧真係啱啱好咯，超好飲。因為我未嗌飲啦，而家諗緊飲咯，我諗住嗌翻同一杯一模一樣嘅，好多海鮮。講佢個樣係超好食咁嘅樣。怎樣？好味，好味。好，我哋已經進入咗呢個 A 嶺啦。咁佢啲款係多香港好多啦，唔使講。我喺度就有時都會揾到衫嘅，係啦，因為佢啲 size 咧比較係細件啲嘅。我見佢boutique嗰啲咧，因為韓國通常咧全部都係 free size 衫。咁 free size 咧，我本身比較細粒啦，即係近乎童裝啦，其實係唔會啱着㗎。咁所以即係我要揾啲 super skinny 嘅嘢先着到。其實 Gentle Monster 香港而家都有啦，不過呢間係喺新沙洞嘅flagship store 啦，所以我哋都去朝聖下先。呢度眼鏡啲款呢，基本上都好齊全㗎啦，同埋呢，我覺得 Gentle Monster 嘅眼鏡大部分都好大副㗎，即係話如果你係面大嘅人呢，其實戴大眼鏡就會睇落去塊面會細啲啦。我嗰副 Moon Cut 喺度買 Gentle Monster 咧，退埋稅之後係會比香港買嘅平大概幾百蚊啦，400至800不等，要睇下你買邊個款式啦。如果你係買完眼鏡咯，咁憑單咧，其實可以上嚟5樓呢個 lounge 呢度咧，就會有一杯 free drink， 可以喺度咧坐陣 hea 下嘆下嘅。AOI Pocket， 咁佢食啲比較 fusion 嘅韓式嘢嘅。實在太晏嘅關係，原來11點啦，基本上咧全部餐廳都變態到酒吧，呢間係唯一一間咧係仲有 dinner， 呢個係紫菜包飯嚟嘅，不過係咁嘅
fusion 版，跟住仲有個海鮮，呢個叫咩啊？炒雜菜咯。跟住另外都係我哋最中意個標係咁樣。今個旅行未完㗎，仲有第3集，大家記得留意啦。